首先咧，今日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度啦。咁我係 Jackie 啦。咁我今日要介紹咧就係我哋嘅學校啦，就係咁 KPU 咧係一個位於 Metro Vancouver 嘅大學嚟嘅。咁我哋喺溫哥華啦。咁其實好多同學揀 KPU 咧都係因為我哋嘅 location 嘅。咁我哋等間我都會再詳細講下我哋究竟係幾多個 campuses 啊？究竟同學點解會喺我哋呢一度返學會好方便啊？同埋我哋有啲咩 programs 啊咁樣樣嘅。咁 KPU 咧，Cortland 咧呢個詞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其實佢係咩意思咧？佢係咪一個特別嘅意思咧？其實係有嘅。咁佢係我哋 First Nation 嘅一個 language 嚟嘅。咁就係其實意思咧就係永不言敗嘅奔跑者啦。咁即係我哋希望我哋嘅學生咧係可以不斷努力咁去學習啦。然之後係永遠都唔覺得攰嘅。咁所以我哋有 Cortland 呢一個字咧，作為我哋大學嘅一個名咁樣樣啦，係啦。咁今日咧，我會有幾個內容咧，都會講到同埋介紹到嘅。第一個KPU 啦，點解要揀 KPU 啦？第二個就係我哋嘅 programs 啦。咁然之後咧，就係我哋有啲咩faculties 啊，即係譬如係我哋嘅文學院啊，我哋嘅 science 啊，我哋嘅設計學院啊，究竟係有啲裏邊有啲咩 programs 啊，我都會詳細講一講嘅。咁究竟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究竟我哋 polytechnic learning 係咩意思咧？究竟學生可以通過 KPU，即係喺 KPU 學習裏邊獲得有啲咩實踐嘅技能，係點樣樣去獲得呢啲實踐嘅技能咧？咁呢個我都會詳細講一講嘅。咁接下落嚟咧，肯定係大家都好關注嘅一個問題啦，比如係 tuition 啊，即係究竟我哋有啲咩獎學金啊，或者我哋嘅學費係幾多啊咁樣樣。咁最後咧，我會講到咧係究竟點樣可以申請 KPU 嘅。其實學費方面咧，我覺得好重要嘅，因為咧最近我知道咧，因為我喺加拿大呢邊啦，咁我喺溫哥華啦，咁我都會收到好多同學同埋家長會問到我就係我哋其實已經 submit 咗個 PR 嗰個application 㗎啦，咁但係而家仲係等緊啦，咁點算咧？咁喺呢一個時候咧。其實大家都會好擔心一樣嘢嘅，就係我仲要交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學費喎，點算咧？咁樣咁其實咧，KPU 嘅學費咧係真係係好 reasonable 嘅。咁我等間都會詳細介紹究竟有幾 reasonable 同埋同其他嘅學校比，究竟我哋有啲咩優勢啊？咁樣樣，嗯。咁好啦，點解要揀 KPU 咧？咁第一個其實我覺得我知道小班教學咧呢樣嘢其實唔係淨係我哋一個學校有嘅，但係我哋係真係做到同埋落實到去每一個班裏邊係最多35個同學。我知道有一啲學校佢都會好努力嘅，但係好努力去令到一個學生會喺一個比較少嘅班級裏邊去返學咁樣。但係其實KPU 係真係做到最多係35個同學，但係好多情況下咧，我覺得都係會少於35個同學一個班嘅。咁比如講緊有啲同學仔佢可能要讀一啲 pathway，即係譬如英文嘅 pathway，咁呢一啲班裏邊咧最多係17個同學一個班嘅啫。咁所以我係真係唔係淨係講話我哋覺得小班教學好重要，我哋係真係做到係落實到去每一個班係少過30，即係大概35個咯。如果多嘅35咯，就係唔會多過35嘅。咁我都會同一啲同學成日傾偈啦，咁我都會問佢哋，其實你哋嘅小班教學嘅感受係點樣啊？咁有啲同學會同我講話，Jackie，我班得5個同學咋咁樣，咁所以好開心嘅。佢哋每一日返學啊，同老師有好多嘅接觸啊，咁先生亦都會教到佢哋好多嘢啊，有咩問題可以隨時問啊。又唔會話即係個 professor 一放學就走咗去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小班教學呢樣嘢喺 KPU 係真係唔係講嘅，係真係落實到去每一個班嗰度。咁所以同學揀課嘅時候咧，我哋會放晒所有嘅course registrations 嘅 options 俾佢哋嘅，即係好多課俾佢哋揀。咁裏邊只要一超過35個咧，我哋就會關㗎啦呢一個班。咁所以好多情況下我都會有時睇下呢啲 course registration 嘅情況啦，都會發覺其實係唔會係35個，有時可能會係少於35個同學，或者20幾個同學一個班咁樣樣。
咁啱啱講到咧，實踐嘅技能啦，咁其實點樣樣做到啦？等下都會再詳細講嘅，但係我會想大概講一下究竟KPU 係點解會 focus 呢樣嘢？點解同埋大致上係通過啲咩方法？首先我哋有 co-ops 啦，即係同學其實佢返緊學嘅時候咧，就已經有一個實習嘅機會，喺呢個機會裏邊咧，佢係可以賺到錢嘅。即係佢有一邊可以用一個新馬嘅呢個時間啦，幾個月啦，咁去感受一下一啲真正嘅工作環境啦，同埋佢可以同時賺到錢，係真係有收入嘅。咁所以呢個長度同學亦都可以揀嘅。我知道之前有一個international students 啦，有一位啦，咁佢喺我哋 international office 嗰度做咗8個月嘅 co-ops 嘅，咁佢都獲益良多啦，佢都好開心啦。咁甚至有一啲同學仔咧，佢係直接留咗喺我哋 KPU 個 international office，甚至其他部門工作，即係佢哋畢咗業之後就留校喺學校裏邊做嘢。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非常好嘅機會嚟嘅。嗯。咁然之後我哋下一個啦，咁 Polytechnic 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將我哋嘅小班教學啦，加埋實踐技能嘅專注啦，即係譬如我哋係即係好鼓勵學生去做 co-op 啦，好鼓勵同學去即係有一啲practicums 嘅機會啦。咁所以呢啲加埋一齊，即係比如第一個加第二個，就係小班教學加埋呢個實踐技能咧，就係我哋 Polytechnic 嘅意思，即係佢嘅主要核心所在。究竟啲乜嘢叫做 Polytechnic？其實喺 KPU 嘅概念就係一定要係同學會受到好多關注啦，即係譬如professor 唔會話一放學就走咗去啊，咁所以佢哋同同學之間亦都會好多交流啊。小組作業嘅時候都唔會話，我記得以前我返學嘅時候，一個小組作業一個 group project 裏邊係講緊十幾20個同學，我唔會覺得有咩效果咯，即係可能大家嘅溝通各方面其實都係真係好難做得到好好嘅溝通，或者係出嚟嗰個 group project 真係未必係真係好完美嘅。但係如果係即係譬如兩三個同學一個 group 去做一個 group project 出嚟嘅話咧，其實出嚟嘅效果好好嘅，亦都可以訓練到大家嘅一個溝通嘅能力咁樣樣。咁係啦，咁所以我覺得KPU 係一直係好堅持小班教學同埋實踐技能嘅。咁接落嚟咧，我會播一段片俾大家睇啦。咁係關於我哋 KPU 嘅一個大致嘅介紹啦。咁其實睇完呢段片咧，大概都會有啲 idea。其實 KPU 有啲咩programs 啦，或者係佢係專注於乜嘢啊？即係譬如係希望我啱啱講嘅實踐技能嗰方面嘅培訓啦，咁樣樣。所以我喺度播一段片咧，咁就俾大家先睇一睇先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可以隨時問我嘅。What will it mean to you? For some, it's where the impossible becomes possible and where true transformation takes place. For others, it's the moment when you realize that boundaries aren't meant to be pushed. They're meant to be broken. It's what turns dreams into goals and plans into accomplishments. It's where challenge meets opportunity, and it can be the guiding light in the fog or the spark, igniting the engine that was always there. It's a place to embrace diversity and welcome challenges with open arms and a fighting spirit, where you empower each other and build lasting bonds. A place where experience drives learning. A place to be bolder, braver. Whatever it means to you, one thing is certain. It's where thought meets action. And at KPU, it's only the beginning. 咁啱啱我哋睇到咧，其實喺呢段片裏邊最後一句都係講到，其實都係我哋 KPU 嘅 slogan 啦，就係知行合一啦。咁就希望你學到嘅嘢係可以運用到喺實踐嘅工作上面，即係實踐技能嘅重要性係我哋一直都係好好關注嘅。我哋希望學生係畢咗業之後，佢獲得嘅嗰個技能咧，係真係佢工作上面需要到嘅咁樣樣。
咁先講緊我哋嘅 location 啦，即係究竟我哋喺邊度咧？咁我相信其實好多同學同家長都好熟悉我哋嘅。咁我哋喺溫哥華啦，咁喺溫哥華嘅話，其實 Vancouver 好大，所以我哋嘅 campuses 咧喺唔同嘅地方啦。咁首先我哋嘅 main campus 咧係會有喺 Surrey 啦，咁亦都有 Richmond 啦，咁有我哋就喺 Vancouver 啦，咁然之後我哋有 Langley 嘅 campus 啦，咁所以我下一張圖咧就會講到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嘅每一個校區具體咩位置，但係其實咧點解要揀 Vancouver 咧？其實呢一個問題其實我都問咗我自己好多次，因為其實我係10年前過嚟 Vancouver 嘅，當時我係會覺得哦，因為唔使轉機咯。即係直接可以有一個飛機可以12個鐘頭或者11個鐘頭就會到。但係如果我再去遠啲咧，咁可能我又要轉機或者我會再坐得4、5個鐘頭啦。呢個係一個唔同嘅概念。如果你坐12個鐘頭同到16個鐘頭咧，其實嗰個感覺咧係好大嘅唔一樣咁。所以我當時誒考慮嘅係坐飛機唔使坐咁耐啦咁樣。咁樣第二個咧，咁我係真係都其實你話我係咪好怕凍咧？咁其實我相信其實大家都唔係好中意好凍嘅天氣嘅。咁當然啦，如果係覺得啊冇所謂嘅，佢其實凍啲都冇所謂嘅。咁但係要知道佢嗰種凍，如果係即係幾個月都係咁樣凍法，或者甚至需要你要去鏟雪啊。即係可能落雪呢樣嘢咧，對於我哋南方人，對於香港人嚟講，我覺得落雪好開心㗎，我會好中意㗎。但係當呢一樣嘢成日都出現，甚至會造成你交通不便，或者係你揸車可能唔係咁方便嘅時候咧，誒、咁可能佢就唔係想象中咁美好啦。咁所以我當時都考慮咗好多嘅，甚至好多人都同我講話啊，其實 Ontario 或者其他地方或者佢會工作機會都好多。咁當然啦，呢個係事實嚟嘅，因為佢嘅人口啊各方面其實都會比我哋British Columbia 會多啲啦。咁但係其實我會發覺，我哋都有我哋嘅優勢嘅，因為我哋天氣溫暖啦，咁所以其實都會好多人願意選擇過嚟 Vancouver，都係好舒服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所以我覺得暫時我住咗10年啦，今年5月咧其實都未夠，仲差幾個月。今年5月初就10年啦。咁我暫時都係會冇後悔過我當時嘅選擇嘅。咁所以我當時就係其實第一個 concept 就係唔使坐咁耐飛機，其實已經係好好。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我揀 Vancouver 嘅一個原因咯，係啦。誒，跟住，哦，仲有一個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 Vancouver 係一個好得意嘅地形嚟嘅，即係比如係大家會見到呢啲近海邊嘅地方啦，咁亦都會有山啦，可以滑雪啦。Vancouver 係一個即係譬如你朝頭早可以去上山滑雪。跟住晏晝你就可以去翻呢啲海邊嘅地方行下咁樣，即係所有嘢都可以一日完成到咯，即係唔需要話你要揸好耐車先可以去到滑雪啊。其實唔係嘅，揸車可能個零鐘頭2個鐘頭唔使嘅，可能1個鐘頭已經去到 Cyprus。咁然之後翻嚟又可以去海邊行下，所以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嚟嘅，係。咁啱啱講到咧，我哋嘅 campuses 啦，咁首先我哋嘅 main campus 咧就喺 Surrey 嘅，就喺呢一度，呢個係我哋嘅 main campus 啦。咁我每個禮拜都要翻呢個 campus 翻工嘅，咁我就會覺得好好啦，好大啦呢個 campus。咁然之後咧另外一日咧我就會要喺 Richmond 嘅。Richmond 咧我好中意係因為我哋嘅School of Design 喺呢度好靚啦，所有嘢都好新啦。咁同埋咧食晏嘅時候咧，我就直接行過去5分鐘就去到大統華啦，係我哋加拿大一個比較大嘅華人超市啦。咁所以我中午就會去對面買啲嘢食啊、食晏啊咁樣樣，所以我覺得好方便咯。喺 Richmond 就係真係好方便嘅。你想食乜嘢啊，或者係你想買乜嘢啊，都好方便啦。華人嘅嘢啦，好方便。係啦，咁仲有其他 campuses 啦，咁就要 depends on 同學仔佢翻咩 programs 啦。咁如果喺我哋嘅 trade programs 啦，trade programs 有啲特別啊。
我哋叫做學徒制嘅 program，比如係水工啊、電工啊、木工啊呢啲。其實我哋之前係唔開俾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裏邊咧好多相關嘅內容咧，都係要去工作、要去做嘢咁，所以同埋呢啲 program 咧好短咧，時間辦唔到 study permit，咁所以我哋之前係冇向 international students 開放。但係最近我聽講咧，大家都可以去證實一下嘅就係我知道 IRCC 咧。佢會有一啲新嘅 policy 嘅，去允許一部分符合要求嘅同學咧，可以唔使 study permit 嘅情況下，如果佢有 work permit 咧，係可以讀到我哋嘅 trade programs 嘅。咁所以呢個大家都可以去多啲留意一下 IRCC 嘅一啲新嘅 policy 咁樣樣咯，係啦。咁 Langley Campus 咧，佢有兩個比較多 international students 會讀嘅 programs 嘅。第一個就係 psychiatric nursing 嘅精神科護士啦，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 horticulture 啦，同埋horticulture 裏邊嘅 turf management 啊，草坪管理呢啲 programs 咧，全部都喺我哋嘅 Langley Campus 嗰度，就 Richmond 冇嘅，Surrey 亦都冇嘅，就係要去到 Langley 嗰度返學。咁之前咧，我都有同好多同學仔傾過啦，咁之前都會有個少少嘅故事啦，叫做即係譬如同學咧，佢係一定要去 Richmond Campus 嗰度返學嘅。咁嗱，其實咧我哋好多比如 business 啊，或者係一啲 science 嘅 programs 咧，同學係可以揀喺 Richmond，亦都可以揀喺 Surrey 嘅，冇問題嘅。即係佢揀課嘅時候咧，如果佢淨係想去 Richmond，佢就揀去 Richmond 咁樣樣。但係有陣時咧，有啲課咧，佢唔一定淨係佢唔可能唔係兩個 campuses 都開嘅，有啲 semester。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同學可能佢要揀一啲科去 Surrey，然之後揀一啲科喺 Richmond，可能兩邊走下咁樣。咁點算咧？咁我好擔心㗎喎，你要我咁樣樣走嚟走去咁樣樣。咁如果我冇車或者我唔揸車咁樣點算咧？咁啊嗱，其實有一個好方便嘅方法咧，就係喺 Richmond 咧，其實喺 Richmond Centre 咧有一個好大嘅 shopping mall，喺佢嘅門口咧就有一個巴士咧，直接係 public transit，係唔係我哋 school 嘅自己嘅巴士嚟嘅，就係直頭係 public transit 咧，佢係從呢一個 Richmond 嘅 centre 咧就可以開到去 Surrey 我哋嘅 campus 嘅門口落車，就一趟車就 OK，就唔需要轉任何車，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咁同埋咧，international students 咧嗰個巴士嘅費用係好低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同埋學校都會教學生點樣樣去買到 U Pass，U Pass 就係俾international students 即係大學生可以用到嘅一啲 bus pass，所以佢哋係非常之平嘅，咁所以喺交通費用方面咧就唔會似香港咁。即係香港真係好貴嘅，但係如果係international students 咧學生啦，咁佢有 U Pass，其實唔係淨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domestic 咧，只要你係學生咧，佢都有個 U Pass 嘅。U Pass 嘅話咧，就呢一啲坐車嘅費用就會好平嘅咁樣樣。係，OK，下一個咧，我先講下我哋嘅 student services 啦。咁有好多咁，其實好多大家都可能見過㗎啦，咁樣可能其他好多學校都有。但係咧，其中有兩個我係覺得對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嚟講咧，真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我哋做 student service，international student service 咧做咗好耐啦，我都會見過唔同嘅事情發生啦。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有個好重要嘅，即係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 services 咧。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叫做 education immigration advising。咁只要你成為咗我哋 KBU 嘅同學之後咧，咁可能你之後會有啲study permits 嘅 extension 啊，呢啲嘢你要需要出一啲 supporting documents。咁我哋嘅 education 同埋 immigration advising team 咧就會幫到學生嘅，即係佢哋會知道學生需要啲咩 documents 去 support 佢哋做嗰個 extension 啊，或者之後落嚟佢哋嘅 PGWP 啊，因為最近有好多改革或者 RCC 有好多要求。新嘅，咁佢哋唔知道點樣申請 PGWP 呢啲嘢咧，其實我哋嘅 immigration advising 嘅同事都可以幫到佢哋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啱啱我講到啦，即係同學，比如佢想揀唔同嘅 campuses 咧，佢揀課嗰個時候要揀嘅。咁但係作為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嚟講咧，我哋係好唔習慣要自己揀課呢樣嘢，尤其是我哋從細到大都唔使自己揀嘢。
即係好多嘢都揀晒㗎啦，有人幫我哋。咁你要我去揀，比如大一嘅課或者係第一個學期嘅課，我真係唔識揀㗎喎，點算呢？咁我哋嘅 education advising team，即係呢一個 team 嘅同事咧，都會幫你嘅。佢哋係會有 one on one，即係譬如你 book appointment 啊或者 drop in 咧，都可以揾到佢哋嘅。咁如果係咁樣方便好多，即係譬如係我真係唔識揀科，我第一次，比如我第一次返加拿大嘅大學，我真係完全唔知道我應該點樣揀咩時段係嘛？我會唔會有衝突啊啲時間咁樣？咁所以我哋專門係有一班同事係去幫大家去揀科咁樣樣。咁第二個咧就係、我會將佢夾埋一齊嚟講啦，就係、international peer mentorship 同埋呢個 counseling services。因為咧我發覺其實我以前係唔會覺得啊，原來 counseling 係咁重要嘅，即係我有啲乜嘢最多咪揾朋友傾下，係咪揾屋企人傾下咁樣？但係其實屋企人嘅建議當然好好啦，朋友嘅建議亦都係好唔錯，因為佢始終係最熟悉你嘅人。但係其實有陣時，如果係有啲更加專業嘅人係嘛，佢哋會係真係幫到你，可以解決到一啲即係譬如你有精神上嘅焦慮啊，或者呢啲其實我覺得 counseling services 係真係好重要，而且佢哋係 100% confidential，即係佢哋絕對係保密嘅，佢哋係唔會同任何人 share 你嘅 case 嘅。咁所以我覺得 counseling 呢樣嘢對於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嚟講咧係尤其重要咯，因為有啲嘢可能覺得我唔係咁方便同屋企人講，或者我唔係咁方便同我嘅朋友講啊。咁其實你同一啲好專業嘅即係心理諮詢師講咧，可能會係幫到你去解決咗你嘅焦慮啦，同時係減低咗好多危險嘅嘢嘅。因為其實有時突然間諗唔開啊咁樣，其實真係都幾危險下嘅嚇。咁所以我覺得counseling services 呢個都係我哋好重點想推俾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一個 service 啦。咁佢係免費嘅。佢係免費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係真係有啲有需要嘅話，或者係點，即係唔知道點樣可以運用到呢個 service 嘅話，亦都可以問我哋 advising 嘅同事，佢哋都會教到學生點樣去用呢一個 service 嘅。咁呢個peer mentorship 係咩用嘅咧？就係我哋 International Student Service 咧，佢每一年咧都會請好多KPU 在讀嘅同學，師兄師姐，即係有一定嘅經驗同埋成績好好嘅同學咧，去join 呢個 team，同埋會俾到一啲建議，即係譬如你可以隨時發一啲即係 emails 啊，或者你可以Unibody 啊，可以 online chat，即係可以同佢哋傾偈啊咁樣樣。咁所以呢個亦都可以幫到同學。咁所以呢幾個 services 咧，我覺得係好好咯，亦都希望大家會運用到咯。如果係真係之後揀入嚟 KPU 嘅話。咁之後嚟咧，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啦，就係講我哋有啲咩 program 啦。首先我先介紹我哋 faculties 啦。咁 KPU 嘅話咧，主要係幾大 faculties 嘅。第一個就係文學院啦，Faculty of Arts，然之後係我哋嘅 Faculty of Health，然之後我哋 Business School 啦、Science 啦，同埋Business School of Design。咁 Business School of Design 咧，大家睇到個名好似有少少熟悉咁樣樣嚇。咁其實可能大家都可能有聽講過 Lululemon 呢個牌子嘅衫啦、瑜伽褲啦呢啲啦。咁其實佢嘅創始人 Mr. Wilson 咧，佢就係捐錢俾我哋 KPU 去起咗呢一個School of Design 嘅。咁所以有好多我哋嘅 School of Design 嘅同學咧，畢咗業之後咧，其實都係基本上揀翻去 Lululemon 做嘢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啦，即係建立呢個 School of Design 其實都係為咗可以培養多啲人才，可以之後翻返去佢哋嘅公司嗰度翻工啊、做嘢啊咁樣樣。所以我之後落嚟都會重點介紹我哋嘅 Business School of Design 嘅 programs 嘅。So far 有冇咩問題咧？OK，嗯，然之後咧，我哋下一個咧就會講到咧係咁其實咧而家講緊咧，可能比較多同學都係會揀翻我哋嘅 Bachelor 4年嘅 program 啦。咁至於都有同學咧，即係譬如而家可能仲等緊 PR，或者好多嘢都係未確定嘅咁樣樣，其實都會揀啲 associate 嘅 degree 嘅，咁就係2年嘅。咁主要就係呢兩種類型嘅 program，真係比較多同學仔會去揀嘅。
咁 KPU 咧好得意嘅就係我哋將我哋嘅 programs 咧分開 open 同埋 limited。咁有咩唔同咧？limited 嘅意思即係話其實我哋唔會招太多學生嘅，即係呢個 program 裏邊嚇。可能啱啱大家就會講到唔係喎，Jackie 你啱啱唔係話你一個班35個學生，冇錯，我哋一個班35個學生，但係我哋一個 program，比如我哋收90個同學咁樣樣啦，但係我就會分開3個班咯。我哋唔會將佢全部放晒一個班，一個先生去教，咁唔會嘅。即係一個 professor 唔會嘅，我哋就會將佢分開3個班咁樣樣。咁limited intake 咧，其實佢好特別一樣嘢就係、可能我哋，比如啱啱我舉個例子啦，咁等陣我都會詳細講。比如 School of Design 裏邊嘅 programs 啦，比如 Fashion and Technology 啦，服裝設計呢個 program 啦，咁我哋一年咧淨係開一次班，每一次班咧淨係收22或者23個同學左右嘅啫。咁就唔會收多嘅，即係譬如啱啱講到有35個同學一個班咧，喺 School of Design 裏邊係唔會有嘅。佢係最多就係收到22個，仲要一年收一次。咁所以呢一啲咯，我哋就將佢歸類成為 limited intake 啦，咁樣樣。咁 open 咧，我哋會收多啲學生啦，但係我哋唔會將佢全部擺埋一個班，我哋將佢分開幾個班咁樣樣，嚇，將佢小班教學。咁KPU 咧，其實都好多 programs 俾同學揀嘅，其實都會有140幾個 program 咁多，咁所以選擇係好多㗎。咁Faculty of Arts 咧喺呢一度咧，我今日主要係想講我哋嘅journalism 同埋我哋嘅 entertainment arts，即係譬如我哋嘅 3D animation 啦，同埋我哋嘅高級遊戲開發啊，甚至係我哋嘅 virtual production 啊呢啲 program 咧，我主要係講，今日就係主要係講呢啲 program 咁樣樣嘅。咁學生文學啦，點解要揀 KPU 咧？係因為你冇得揀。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其實喺Metro Vancouver 咧有4年本科 Bachelor's 嘅 Journalism Program 嘅學校咧，其實就係淨係我哋咧。因為當然啦，我哋有 Fraser Valley，因為其實我知道有另外一間學校啦，但係喺Metro Vancouver 同埋 Fraser Valley 呢個地區裏邊咧，我哋 KPU 係唯一嘅一個有4年嘅 journalism program 嘅一個學校嚟嘅。當然可能你會去到更加偏遠嘅地方會有學校會有呢個 program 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喺 Metro Vancouver 呢個地方讀新聞學呢個專業咧，4年嘅 bachelor's 咧，就係我哋有嘅。咁可以舉個例子啦，咁可能大家話咩唔會啩？UBC 有㗎，咁啊 UBC 係有嘅，UBC 係 master。係，佢係有 master，即係譬如同學你讀完Bachelor of Journalism，你想去再讀2年嘅 master，你就可以去 UBC 啦。咁 Langara 有冇咧？Langara 有嘅，Langara 係 diploma 嚟嘅，咁啊2年嘅。咁佢哋都會有一個 certificate 啦。咁 BCIT 啦，BCIT 有冇？佢都有嘅，咁但係佢都係一個diploma 咁啊。咁所以如果你想讀4年嘅 journalism 咧，咁 KPU 係你嘅選擇啦。咁所以點解我話其實你係冇得揀嘅咁啊？如果你係要讀4年嘅 bachelor's 咧，咁就淨係我哋 KPU 咯。咁有咩特別咧？咁我哋嘅 journalism 咧，其實有3個方向可以俾大家揀嘅，即係譬如話我哋有 honours 嘅呢一個方向啦。咁其實佢同普通嘅 journalism 有咩唔同咧？我知道咧呢一個即係譬如榮譽學位畢業咧，其實佢多咗一樣嘢出嚟，多咗乜嘢咧？多咗一個 research 嘅 project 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要讀 honours，即係你要 honours 畢業咧，即係譬如我想攞呢一個 Bachelor of Journalism honours。呢個你就要做埋嗰個 research 嗰個部分。咁點解要做呢個部分咧？咁不如有同學話我之後想申請 UBC 嘅 Master of Journalism。咁喺呢個時候呢，讀 honours 咧就幫助非常大啦。因為其實加拿大嘅好多 master 嘅 programs 咧都係要你有 research 嘅一個經驗嘅。咁所以如果你可以接觸到 research 嘅呢樣嘢喺你讀 bachelor's 嘅時候咧，對於你之後申請 master 咧係好有幫助嘅。咁當然有同學話，其實我都 OK 咁，唔係一定要讀master 嘅。咁如果係咁嘅問題嘅，咁如果係咁咧，直接讀我哋嘅 bachelor's of journalism 就 OK 㗎啦。咁至於咧，我哋有啲同學仔咧，比如佢讀criminology，即係犯罪心理學呢啲 program 咧，咁佢會加一個 minor in journalism 亦都 OK。咁所以就係睇翻你自己嘅選擇啦。我哋都有3個選擇可以俾到同學嘅咁樣樣，係啦。咁當然啦，呢一個係比較多同學仔會感興趣嘅就係當然佢哋有陣時會覺得對 public relations 都有啲
有啲興趣喎咁樣，但係我又想讀一個 bachelor's 喎。咁如果係咁嘅話，你就可以兩樣一齊讀啦。即係譬如 diploma in public relations 係同埋呢個 bachelor's of journalism，即係兩個一齊讀咁樣樣都 OK 嘅。咁另外一個我覺得好好，即係比如喺 KPU 度 journalism 好好嘅點係咩咧？同學係有一個 practicum 嘅課可以去讀嘅，即係意思即係你可以做一個practicum 啦，喺你返緊學嘅時候，咁就可以獲得一啲 real world work experience，即係你可以起碼可以感受到啊，究竟journalism 呢個專業畢業之後，其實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啊？我中意邊個方向多啲啊？咁其實呢一個課咧係可以幫到學生去提前做好準備嘅咁樣樣。係啦，咁我哋個畢業生咧，其實都會喺我哋加拿大呢啲好出名嘅一啲機構做嘢啦，咁所以呢兩位咧都係我哋嘅校友嚟嘅。咁其中一位咧就係19年畢業啦，另外一位就係06年畢業啦。呢個係畢咗業比較耐啦。咁我哋而家都係做緊一啲 reporter 嘅工作，我覺得好有意思。其實 journalism 咁如果你真係對 journalism 感興趣嘅話，或者即係比如喺香港，我知道可能入到浸會大學啊，其實或者中文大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啊，我都係想將自己嘅時間放喺加拿大呢邊返學，但我又對 journalism 好感興趣嘅，咁其實 KPU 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當然我啱啱講係講笑啦，即係你冇得揀啦。咁但係雖然係亦都有啲講笑嘅成分，但係其實我哋係唯一嘅一個即係 Metro Vancouver，即係如果你真係想留喺 Metro Vancouver 呢個地方咧，咁我哋係唯一嘅一個4年嘅 Bachelor's 咁樣樣，係啦。咁下一個咧，我想講嘅就係我哋 entertainment arts 啦，即係譬如我哋嘅 3D animation 啊，或者我哋 game development 同埋 virtual production，或者甚至有同學話其實我可能準備 portfolio 方面咧，唔係準備得好好，我真係一啲基礎都冇，咁可以從呢個 foundation 開始讀起。呢個 certificate 其實係1年嘅啫，1年就可以讀完㗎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繼續去讀我哋嘅 diplomas。咁個 diplomas 咧，大家唔好睇，即係大家可能睇 diplomas 可能學到啲乜嘢啊，2年咁樣樣。但係咧，我哋嘅 3D animation 即係我所有 entertainment arts 嘅 diploma 咧，好辛苦，因為點解咧？可能人哋講緊係1年返2個學期2個 semesters，但係我哋嘅 3D animation 同埋 game development 即係可以將3年嘅課咧變咗2年嚟讀嘅，咁所以其實你係冇 summer holidays 嘅，完全冇嘅，即係你 summer 都要當係一個學期咁返學，所以你1年咧係有3個 semesters，咁2年咧6個 semesters 咁讀落去，即係你將3年嘅課2年讀晒佢。咁可能大家問話點解你咁趕嘅？點解你一定要我咁趕啊？讀得咁急？點解我一定要咁快讀晒咧？咁樣樣咁因為咧，其實咧所有嘅 3D animation 同埋 game development 啊，呢 virtual production 呢啲 programs 咧，都係要用到好多 software 去做好多作品出嚟嘅。咁呢啲 software 咧其實會過時嘅好多，可能你學完之後，如果你拖到4年先學完咁樣樣咧，可能出到嚟可能人哋已經唔再用嗰樣嘢。咁當然我哋嘅 professors 都會隨時去update 呢啲好需要用到嘅一啲 apps 或者你需要用到嘅一啲software 去做呢啲作品出嚟，佢哋都會教你嘅。但係如果你拖得太耐嘅話咧，其實對自己係冇咩太好處嘅。即係如果讀呢啲相關類型嘅 program，咁可能讀到出嚟之後，你所學嘅嘢可能已經唔再用，或者係可能已經唔同咗咁樣樣，所以呢啲 program 咧，我哋係將佢盡量縮短啲啦。咁就係3年嘅課，我哋係縮短到2年去完成咁樣樣嘅。咁我先俾大家睇一條片啦。咁就其實係關於我哋嘅 entertainment arts 嘅。Visual effects, animation, and video games have been evolving rapidly over the past 30 years. Technology has given creative people incredible power to tell stories that transport us to other worlds, inspire us, challenge us. You are an artist looking to discover these industries, identify a career path, create incredible things yourself. So where do you start? Who are the right people to help you realize your potential and put you on the right path? The truth is, where you end up will determine how far you will go. The reality of life as a digital artist in a crowded and competitive industry is nothing to underestimate. You need to be ready. You need to understand how studios operate, how work moves through the pipeline.
KPU is proud to offer programs developed by the experts at the Center for Entertainment Arts. Interacting with industry professionals, you will learn what works and what to avoid. You will learn the skills required to be a strong digital artist. There is no limit to how far you can take it, if you take advantage of the resources those connections provide. If you are inexperienced, we recommend the Foundation in Entertainment Arts Certificate Program to help you learn artistic fundamentals prior to diving into the advanced program that aligns with your career goals. You will gain experience using industry-standard software and tools and learn from top-level instructors with proven track records. The CEA has created an Industry Student Work Initiative program available to diploma students to help place them in studio prior to graduation. Your success is our success. Reach out to discover everything you need to know about entertainment arts programming at KPU. Our community and campus located in the heart of Richmond, the world-class studios that artists are working at, and how you can do the same. Empower your artistic journey with KPU and create your own future. OK，咁其實咧，Entertainment Arts 咧就係一個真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嘅一個 program 嚟嘅，因為其實好特別啊，即係大家會覺得以前可能我哋會覺得啊，我哋去返大學，可能我哋就係學一啲商科、文科、理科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選擇嘅，咁所以其實如果比如係有同學好中意，比如好中意玩電腦遊戲啊，咁佢希望之後佢嘅工作係同呢個遊戲設計啊方面啊有關係，其實都好 OK。因為其實咧，我哋所有嘅 instructors 咧，一定要喺呢個行業裏邊5年或以上，即係佢真係要喺 studios 裏邊做過，或者佢自己有個 studios 接過呢啲。呢啲都係我哋 instructors 有份參與到嘅一啲電影嚟嘅，咁所以我哋嘅 instructors 係好 experience 嘅，咁就同學係可以同佢哋學習啦，咁跟住學咗嘅嘢之後咧，有咩用咧？咁其實你返緊學嘅時候咧，因為好多 instructors 會有自己嘅 studios 咯，咁所以如果你係非常之有 potential，你做出嚟嘅作品係非常好嘅話咧，佢哋係已經可以俾到一啲佢 studios 入邊嘅嘢俾你做噶啦，咁所以你喺返緊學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可以賺到錢，同埋可以真係感受到啊！之後畢咗業之後嘅 studio 工作嘅情況係點樣咁樣，咁我會覺得係好特別嘅一個方向咯，係啦。咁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嘅 entertainment arts 呢啲所有嘅 programs 咧，大家先唔需要太擔心個 portfolio 嘅準備，因為我哋係有免費嘅pre-assessment 嘅服務，即係譬如你做好晒你啲 portfolios 之後，你想俾人睇下，咁你可以先發俾我哋啦，咁我都可以發俾 program coordinator，咁佢嚟聯絡我哋嘅 instructors，然之後俾到建議你究竟你嘅 portfolio 應該點樣去修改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多好多嘅support 啦，即係 faculty 係真係好 supportive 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 program 咧係喺我哋嘅 Richmond campus 嗰度嘅。咁所以如果係真係好中意我哋 Richmond campus 咧，咁同埋即係對呢啲 entertainment arts 嘅 programs 感興趣嘅同學咧，咁我都建議可以試下我哋呢啲 programs 嘅。咁之後落嚟咧係我哋一個我一個好老土嘅時候，黃牌我哋嘅黃牌專業啦，咁就係我哋嘅中醫針灸專業。咁我哋嘅中醫針灸專業咧開咗都有10幾年啦。咁之前一直都係 diploma 嘅，咁就係2年，同學一定要完成86個 credits 嘅。咁喺我哋嘅Richmond campus 呢個專業又都係喺我哋嘅 Richmond campus 嗰度返學嘅。咁我哋嘅Richmond campus 有自己嘅 student clinic， 意思即係咧你讀緊呢個program 時候咧，唔需要自己揾地方去做 practicum 嘅。我哋自己嘅 clinic， 我哋自己有自己嘅針灸診所，就喺學校入邊嘅。咁同學就會好多機會可以去真係做到呢啲就 hands-on experience 實踐啦，就係點樣可以即係喺返學嘅時候就可以去有到呢啲針灸嘅實踐嘅經驗啊咁樣。咁可能大家好奇怪啦，咁你呢個 clinic 係點樣運作嘅咧？裏邊係病人係點樣入去，或者係點樣？其實我哋呢個student clinic 咧係 open to public， 係所有人都可以去 online 去做一個 reservation， 跟住做一個appointments， 咁然之後咧去到係有學生喺我哋 instructor 嘅指導之下咧，去幫你去做呢啲針灸嘅。咁所以其實同學喺畢業
真係一畢業就已經掌握晒所有針灸嘅技能㗎啦，同埋可以去考牌照，即係去考個 licensing exam。咁所以所有嘢都係好 hands，即係好多 hands-on experience，好多 practicums 嘅機會咁樣樣。咁之後落嚟咧，就係我哋講到我哋嘅 bachelors 啦。咁中醫針灸專業咧，同埋傳統中醫專業咧，其實呢個 bachelors 咧係我哋今年9月份，即係2025年9月份咧，先正式收第一批嘅同學咁樣樣。咁究竟係咩同學讀呢個 bachelors 咧？就係之前喺我哋 KPU 讀完呢一個2年嘅 acupuncture 嘅 program 嘅同學仔咧，佢就會申請我哋嘅 bachelors。咁我可唔可以直接申請呢個 bachelor's program？係唔得嘅，係一定要先從呢一個 diploma 讀起，讀咗2年之後再申請我哋嘅 bachelor's。咁我哋嘅 diploma 咧係6個 semesters 嘅，咁然之後再加多大概2年半左右啦，十個 semesters 啦，2年幾，即係可能 total 成個 program 就係大概4年到4年多少少啦，咁就可以去考我哋嘅中醫嘅呢個牌照。嗱，如果讀完2年咧，係考中醫針灸嘅呢個牌照；讀完4年咧，就考呢個中醫嘅牌照。嚇，你真係可以幫病人把脈啦、開藥啦，呢啲係冇問題嘅。BC 省咁樣樣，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咧，我哋真係好受歡迎，而家好多人報名啦。咁所以同學仔都係 wait list 嘅。咁如果咧，即係其實今年9月份報仲嚟唔嚟得切咧，我真係可以講係真係有啲問啦，同埋個位置真係其實都冇㗎啦。咁如果係想2026年嘅9月份讀呢個 program 嘅話咧，一定要記住嚇，一定要記住。今年2025年嘅10月1號咧，一定要報名嘅。如果唔係咧，真係嚟唔切嘅，真係冇機會嘅。因為呢個 program 咧，一年淨係收35個同學。當然 bachelors 會多啲啦，因為 bachelors 咧我哋係9月同1月都開嘅。但係問題係你要先，如果你真係完全冇基礎嘅情況下咧，一定要讀完呢個2年嘅 acupuncture 嘅 diploma 咧。呢個係我哋一年淨係開一次嘅啫，9月份開學，咁就係35個學生咁樣樣嘅啫，咁所以位置係好緊張咁樣樣嘅。咁另外一個精神科護士啦，psychiatric nursing 咧，呢個 program 咧最吸引我嘅點係咩？最吸引我嘅點咧就係佢真係一個好高收入，即係佢其實 acupuncture 都好 acupuncturist 都係一個好高收入嘅工作嚟嘅，可以起薪點可以係即係45到50幾加至1個鐘頭咁樣樣。咁如果係做到即係一個全派嘅中醫師咁更加會好啦。咁如果你係做到呢個 psychiatric nursing 咧，即係精神科護士咧，起薪點可能真係講緊係7萬8萬啦。咁可能大家覺得7萬8萬加紙，可能同香港可能即係仲係差少少，但係大家要記住喺加拿大呢度好多 overtime 嘅，即係好多我哋叫加班 overtime 嘅費嘅錢會俾到 psychiatric nursing 嘅呢啲工作者，咁所以佢哋 psychiatric nursing 咧。可能即係平均可能都有10幾萬加紙一年嘅，咁所以佢係好辛苦嘅，好難讀得出嚟嘅，因為其實佢係要先完成咗好多 prerequisites 嘅課程啦，然之後先可以進入到呢個 psychiatric nursing 嘅呢個 program。但係讀出嚟之後咧，如果係大家真係想揾一份高薪嘅工作咧，咁我覺得呢一個真係可以考慮㗎嚇，即係佢會係一個令到你雖然辛苦，但係你會好願意繼續做，因為之前我睇過 YouTube 咧，關於一個即係一位 psychiatrist nurse 佢即係記錄自己嘅一日嘅工作嘅 vlog，我覺得係好值得，即係係好 engaging 成個工作嘅流程啊，各方面。當然佢都話最吸引佢嘅就係佢嘅 salary，佢嘅工資嘅部分咧，其實真係好吸引嘅。所以如果係真係大家覺得我真係想喺health science 呢個方向嗰度去揾工作，亦都希望可以畢業之後有一份好高薪嘅工作咧，我覺得 psychiatric nursing 咧係一個真係幾好嘅選擇嚟嘅。咁之後落嚟咧，我好快咁講下我哋嘅 business school 啦。咁我 highlight 咗幾個 programs 出嚟嘅。咁呢幾個 programs 咧，都係有 co-op 嘅呢一個opportunities。即係比如同學佢會覺得我真係想即係比如用一個新馬嘅時間去做一個 co-op。其實 co-op 咧，我想用我身邊嘅朋友作為一個例子咧。我覺得咁樣講會有說服力少少嘅，就係
佢讀咗，即係佢一直都揾唔到自己個方向，究竟我應該要邊一個specialization 畢業咧？我應該要點樣做咧？咁樣咁所以佢就揾我哋嘅 Career Development Centre 嘅同事傾偈啦。咁佢哋就會建議學生，不如你試下做下 co-op 啦，睇下你究竟真正去喺工作上面你先可以感受到自己究竟中意邊一個方向咁樣樣。咁佢哋都好成功咁樣揾到個 co-op 嘅機會啦。咁佢就做咗一年嘅工作。咁當然佢 co-op 嘅機會佢都遠咗少少嘅，都係我哋學校嘅 co-op office 咧幫佢即係做咗好多工作啦。咁佢自己都好努力嘅，咁啊揾到去 Calgary，咁佢做咗一年啦。咁佢都會覺得佢終於知道自己個方向喺邊度，咁所以佢最後都係揀咗 marketing 咁樣樣。咁所以如果唔係有呢啲 co-op 嘅機會咧，可能係唔會知道自己個方向，即係究竟喺邊度會比較適合咁樣樣。第二個就係可能如果係即係如果你係本身有一啲 working experience 嘅，係好好嘅。但係如果你從來都冇 working experience 嘅，嗯你有 co-op 嘅機會咧，其實係裏邊嘅人係會教到你喺職場上面咧有啲咩要注意嘅，即係你畢業之後真正去揾嗰份，真正之後揾一份更長期嘅工作嘅時候，你會知道啊，其實有啲錯咧你已經犯過晒，有人已經教咗你唔好再犯錯咧，咁你喺之後嘅工作咧會更加順利。即係你喺學校過程裏邊做 co-op 咧，其實都係可以講係可以試錯啊！即係譬如我究竟有啲咩做得唔好，會有人話到俾你聽咁樣樣，你可以喺嗰個時候就改咗之後咧，之後真正長期嘅工作咧，咁你嗰啲錯誤就唔會再發生，咁你就會走得順啲啦，甚至你升職嘅機會都會比其他人多少少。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讀商科嘅話，一定要最真係揀有 co-op 嘅 program 咧，係會好好多嘅。係啦，咁啱啱講到有 co-op 啦，咁俾我都想舉一個例子嘅。其實咧呢一個career day 咧，KPU Career Day，佢每年都有好多嘅，即係比如今日同埋聽日啦，我哋唔同嘅 campuses 都會有唔同嘅公司會過到嚟我哋嘅 campus 嗰度咧，同同學去講究竟有啲咩工作機會啊，或者有啲咩有啲乜嘢佢哋需要留意㗎，或者最近喺揾工方面。咁所以呢一啲活動咧，我哋都係有 Career Development Centre 係 KPU 嘅 Career Development Centre 嘅同事去搞嘅呢啲 programs，同埋佢哋有好多好多嘅services 咧去幫助學生，比如教佢哋點樣寫 CV，教佢哋點樣樣去做 interview 嘅 training 啊，呢啲佢哋都會有提供呢啲相關嘅 service 嘅。咁所以我覺得好好咯，喺 KPU 所有嘅嘢都係為學生之後揾工做準備嘅咁樣樣。咁最後落嚟咧，我哋嘅 Faculty of Science 啦，咁最近咧比較多香港同學會報嘅就係我哋嘅 Health Science 啦，咁同埋Biology 啦，咁其實呢兩個 program 咧，大家都希望之後畢咗業之後咧，可以喺實驗室啊，或者喺啲 lab 即係嗰度工作啊咁樣樣。咁其實 KPU 咧，我哋其實點解讀 science 咧，一定要揀小班嘅地方去讀咧？真係，當你要去做到一個 research 或者係做到一啲功課嘅時候，用到 lab 咧，如果你發覺你成日都揾唔到地方去做呢樣嘢咧，真係好頭痛㗎。據我所知，某一啲即係可能有啲學校佢真係冇辦法可以俾到所有嘅學生都有機會去做呢一啲實驗啊，或者所有嘅嘢，因為佢哋學生實在太多啦，而且佢哋嘅實驗嘅地方太少啦。呢一個咧係會影響到即係讀理科嘅同學㗎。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讀理科嘅同學咧，我建議真係揀一啲小班，即係真係個 capacity 其實真唔使好大嘅。但係咁樣嘅話咧，會為你自己之後落嚟做實驗啊，或者係做真正要去做 practicum 嘅嘢嘅時候咧，會多咗好多機會嘅，係。即係起碼唔使一路排到即係好夜，或者排到唔知幾時你先可以做到自己要做到嘅嗰個實驗咁樣樣。係啦，咁然之後我哋 horticulture 咧，我哋 health science 係4年嘅 bachelor 嚟嘅，咁我哋 horticulture 咧有2年嘅 diploma 啦，咁啱啱講到嘅 turf management 啦，呢啲都係我哋好 popular 嘅 program 嚟嘅，係啦。
咁如果有同學話啊，我想讀 engineering 啊，KPU 有冇 engineering 啊？你唔係 polytechnic 咩？有冇 engineering 㗎？咁樣其實我哋係有嘅，但係我哋 engineering 咧係 first year 嘅一個 certificate 嚟嘅。咁佢係咩用嘅咧？讀完呢一年之後，佢係可以做 block transfer 去 UBC 嘅 engineering 嘅。嗱，我再講多次，就係可以喺 KPU 先讀一年嘅 Year One 嘅 engineering，然之後做 block transfer 去到 UBC 或者 SFU 咧，係去讀佢哋嘅大二嘅 engineering 咁樣樣嘅，即係我哋有呢一個方向可以提供到俾同學咁樣。咁呢一個 biology 啦，同埋呢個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technology、health science 呢啲都係有 co-op 嘅，咁所以我最近有同一位即係呢個 health science 畢業嘅同學傾過啦，咁佢而家就揾咗份，即係佢已經畢咗業啦，咁佢就揾咗份喺 UBC 實驗室嘅工作啦，咁所以我都好為佢開心啦，因為佢話啊，其實 KPU 嘅 co-op 真係幫咗佢好多，因為佢喺寫 CV 嘅時候已經可以將自己嘅 working experience 可以解釋得好清楚，咁所以喺揾工係都好順利嘅。咁最後落嚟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咧，我講埋我哋嘅 Visual Scope Design 啦。咁我 highlight 咗嘅呢幾個 programs 咧，都係呢四個 program，比如我哋 Fashion and Technology 啊、Interior Design、Product Design、Graphic Design for Marketing 咧，都係有4年嘅 Bachelor's 嘅。咁但係呢個 Front-end Developments for Interactive Applications 咧，呢個係2年嘅 Diploma 嚟嘅。咁比如有啲同學佢好中意 coding 啊，佢好中意網頁嘅設計啊，但係佢對設計可能仲差少少，因為其實好多人咧，佢 IT 都好叻嘅，佢有好多 experience 去做一啲IT 或者 website 嘅嘢嘅，但係可能喺設計方面，可能佢嘅即係經驗可能欠缺少少。咁我哋其實呢個 program 咧喺我哋嘅 Scope Design 入邊咧，佢會係兩樣都會比較偏重，即係佢唔會淨係有啲學校咧，佢可能淨係偏向一個即係設計網頁嘅一啲 coding 嗰度嘅，佢偏向嗰樣嘢多啲嘅。但係我哋就係設計同埋 coding 兩樣都係即係比較平均少少，即係兩樣都會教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係真係對呢一方面感興趣嘅同學，都可以考慮我哋呢個2年嘅 program 嘅。係啦，咁如果係講翻咧 fashion design、fashion and technology 呢啲 program 啦，今年9月份嘅話有啲太遲啦，因為佢哋係屬於 limited intake 嘅，每一年淨係收22到23個學生嘅啫，咁所以如果係要申請嘅話，真係一定要盡快。我知道仲有少少位置嘅，邊個 program 仲有咧？Graphic design for marketing 同埋 product design 呢2個 program 咧，應該仲有位置。咁所以如果係今年9月份想入嚟嘅同學咧，可以試下，因為我哋3月31號之前咧都係免費申請嘅咁樣樣，係啦，仲有10幾日係啦。咁可能其實呢個 PGWP eligibility 其實係我覺得對於某啲同學嚟講真係好重要，因為大家可能會覺得我畢咗業喺 KPU 畢咗業之後，我會有呢個畢業工簽啊 PGWP。咁我覺得我哋有好多選擇俾到同學啦。咁呢啲喺個 list 入邊嗰啲咧都係PGWP eligible 嘅。咁所以如果你覺得我畢業之後都係想攞翻個工簽啊，或者我而家仲喺度等緊我嘅 PR，我唔知幾時落嚟啊咁樣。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下咧，我覺得即係有 PGWP 咧可能會穩陣少少。咁我哋都有一個 list 咧，就話到俾大家聽有邊啲 program 咧係 eligible 嘅。咁我哋再講下啦。咁就啱啱有提到嘅 polytechnic learning 啦。咁我哋有好多 field school 啊、co-op 啊呢啲都有俾到嘅。啱啱我想講到嘅就係呢個讀 science 嘅 science lab 啊，呢啲我哋有好多位置嘅，即係唔需要話即係我哋會確保每一個學生都會有機會做到佢哋嘅 experiment，即係唔會話可能要排隊排好耐啊，或者要可能有啲嘢佢根本上即係冇辦法可以用到啊，咁唔會嘅，我哋一定要確保讀 science 嘅學生係有呢啲 hands-on experience 嘅，係啦。咁我哋有啲同學仔嘅一啲testimonial 啦，咁呢個 testimonial 我揀咗2位同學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2位都係我嘅同事而家，係啦，咁包括 James 啦，佢而家係我哋嘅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dvising Team 入邊工作啦，咁亦都係我哋嘅Mansha 啦，咁佢而家係我哋嘅 Career Development Centre 入邊工作嘅，咁佢都係我哋嘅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嚟嘅，佢都係從我哋嘅 Co-op 呢個 program 開始做起。
費啦，咁就一步一步，最後係即係留翻喺學校度做嘢咁。其實唔止佢兩位嘅，因為我實在冇太多地方可以加入去，咁所以我就係揀咗佢兩位出嚟咁樣樣。係啦，咁 study abroad 啦，簡單提下啦。咁即係譬如我哋喺 KPU 嘅學生咧，可以用一個學期嘅時間咧，去其他國家我哋嘅 partner school 嗰度去做一個 exchange 嘅。即係意思啊，譬如你去巴黎啊，或者你去英國或者去澳洲返學啊，讀咗一個新馬咧，嗰啲 credits 咧係可以 transfer，即係 transferable 嘅，佢哋可以 transfer 翻嚟 KPU 嘅。咁所以就可以一邊玩一邊返學去唔同嘅國家返學，跟住去攞一啲 credits 咁都 OK 嘅，有一個咁嘅 opportunities 嘅。係啦，咁我先講下學費先啦。咁學費嘅話咧，大概 KPU 咧係14,700加紙到2萬零蚊加紙一年嘅。一年嘅，咁係depends on 你交咗幾多sorry depends on 你揀咗幾多 credits。咁我哋計翻起落嚟咧，每一個 credits 咧係700幾蚊加紙嘅啫。咁點解我話我哋係好 reasonable 咧？因為我知道有啲大學咧，佢哋一個 credits 嘅學分講緊係千幾蚊加紙嘅，即係我哋嘅 double 嘅。咁所以可能你即係一年落嚟呢個可能要五萬加紙一年嘅，作為一個 international students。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係真係考慮到學費方面嘅話，喺等 PR 呢個過程，不如有同學仔等緊 PR，咁我覺得我哋學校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係啦，咁仲有其他嘅一啲相關嘅費用啦，咁樣樣係啦。我哋嘅 scholarship 咧，每年咧都會有好多嘅 regional entrance scholarships 啦。咁我真係好建議，即係譬如有同學仔，如果你申請咗5月份返學嘅話咧，咁啊即係一定要申請我哋嘅 regional scholarship，因為真係好大機會會有機會攞到嘅。因為每年嘅1月入學同埋5月入學嘅同學仔咧，機會係大啲，因為競爭少啲咯。咁但係9月份咧係會競爭大啲嘅相對，咁但係都會有機會，因為我每年都有30個位置可以俾到 entrance scholarship 嘅同學仔咁樣樣，係啦。咁仲有呢個，我覺得我讀書嘅時候咧，我好介意一樣嘢就係買書好貴。咁喺 KPU 咧唔需要買書嘅，因為我哋有好多programs 咧都係 zero textbook 嘅一個 design，即係譬如同學仔係唔需要買書嘅，有啲課咧你可以揀 zero textbook 嘅一啲課啦，咁嗰度其實你可以慳翻好多買書嘅錢咁樣樣，係啦。咁入學嘅要求咧，我簡單講一講啦。咁其實好多 programs 我哋淨係需要你嘅 high school 嘅 graduation 啦，咁同埋英文要達到就 OK 嘅啦。咁如果你有啲同學仔而家喺 BC 嘅話咧，佢英文12要 C plus 啦，或者佢IELTS 啦6.5單項唔低於6嘅，咁 Duolingo 都有接受嘅。呢個我覺得係比較多同學會考嘅，因為咧我哋唔需要睇每一個單項嘅分數啦，我淨係需要 overall 有110就 OK。咁甚至有啲同學仔，比如佢 IELTS 5.5分，佢哋都可以考到呢個110，咁所以而且佢嘅費用平啲啦，Duolingo 嘅費用，咁所以我都建議同學仔如果係有機會嘅話，都可以揀呢個 Duolingo 嘅呢個考試嘅，係啦。咁pathway 方面咧，如果你英文仲未達到要求咧，咁我哋有好多 programs 咧都可以俾到同學仔先到 pathway 入嚟嘅。咁每一個 pathway level 咧 depends on 你嘅 IELTS 幾多分啦。咁然之後咧，你就會被 place 到去唔同嘅 level 咁樣樣嘅。咁每一個 pathway 咧係用4個月嘅時間完成啦。每一個班咧最多係17個同學嘅啫，咁所以係一個都係好小班嘅教學嚟嘅。係啦，咁我哋一啲申請嘅 deadlines 啦，咁呢個都具體講一講先啦。如果係今年如果想申請明年6月份咧，今年10月1號就開始啦。咁如果係申請明年嘅1月份咧，咁其實已經開始咗噶啦，我哋嘅 applications，即係譬如2026年嘅1月份。咁如果想申請2026年嘅5月份咧，就係今年6月份咧就會開噶啦。係啦。咁呢啲係申請學簽要需要嘅 documents 啦，咁我哋都會準備好俾同學嘅，係啦，就唔需要另外申請嘅，只要交咗 confirmation deposit 咧，學費嘅押金咧，咁我哋就會出俾佢哋嘅啦，係啦，咁然之後咧，仲有我哋嘅 community 啦，呢啲 students community 咧都會唔使錢嘅，咁所以我希望學生都會積極咁去參加啦，係啦。
因為咧，我哋嘅 learning community 咧，其實係有好多即係成績好好嘅學生咧，會教你做功課㗎。所以我每日，比如我收工之後，我放工之後都會見到好多同學咧坐喺學校嗰度啦，咁亦都會有一啲 community 入邊有好多師兄師姐咧係會教同學做作業啊，咁樣樣做功課。咁所以我會覺得呢個唔需要錢嘅服務，我覺得係好好㗎。咁所以唔需要太緊張，就話啊會唔會跟唔上啊？啲功課唔識做點算啊？咁我覺得 join 呢啲 community 咧係會幫到自己咯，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申請嘅流程啦。submit 咗你嘅申請之後咧，就可以再 follow up 翻你嘅 online 嘅一個 self service 嘅一個 account 啦。咁跟住就可以知道自己有冇被錄取啦。咁然之後一步一步按照我哋嘅 instructions 咧嚟完成就 OK 嘅啦。係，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咁就誒。可以分享到好多 programs 俾大家啦。咁有冇咩問題呢？咦，好似見到有兩個問題喎。OK，請問 co-op 係咪保證一定揾到工？OK，嗱，首先咧 co-op 咧，我哋係唔可以保證嘅，因為咧你係同學仔係需要面試啊，同埋需要去真係去參加一個 job interview 啊咁樣樣，同埋要自己做一個簡歷啊咁樣樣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揀得 co-op 咧，我哋係做好多嘢嘅，即係喺學校嘅層面上面做好多嘢嘅。首先第一個我哋會有幾科，即係有幾個 courses 咧，同學一定要讀咗，同埋你嘅 GPA 你嘅成績一定要達到咧，先可以申請 co-op 嘅。咁要讀啲咩要讀啲咩科咧？首先要讀一個，即係譬如喺職場上面你要注意啲乜嘢啊？咁呢個係有專門嘅一個科係要去讀嘅。咁然之後咧就係、我哋有 co-op office 嘅同事咧，佢哋係會幫你嘅，係會幫同學仔係去做到一個俾到好多建議佢哋啊，同埋俾到好多資源佢哋啊。究竟有啲咩公司而家喺度揾緊啲 co-op 嘅同學仔去幫手啊？甚至我哋自己學校嘅各個部門咧，我哋都請好多我哋自己學校嘅學生咧，係嚟幫我哋做嘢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哋 recruitment 咁樣啦。我哋真係好缺人嘅，我哋成日都即係，比如有啲學生佢係好叻去做嗰啲 video editing 啊，即係譬如剪片啦，或者係去做啲 marketing 好叻嘅工作咧，即係譬如 marketing 嘅學生咧，我哋係好歡迎佢過嚟我哋 international 呢邊做 co-op 嘅，咁亦都會曾經有位同學做得最耐嘅，做咗8個月嘅，我哋都唔捨得佢走，因為做得太好啦。但係無奈咧，佢要趕住之後嘅課，讀完之後要畢業咁，所以佢冇時間啦咁樣樣。咁所以 co-op 係咪一定會揾到工咧？呢個我覺得都好取決學生自己本身嘅，即係佢究竟有冇努力啊，有冇按照我哋要求去做啊，自己會唔會好 proactively 去做到呢樣嘢啊？咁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係啊，學校會有 co-op 嘅 office 咧，會幫學生即係提供好多資源俾學生咁樣樣嘅。誒、如果讀下發現唔適合，OK。如果係 open intake 嘅 programs 咧，如果你讀到一半發覺唔係好中意啊，你隨時同我哋嘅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dvisor 嗰邊去講，佢哋係會俾到建議大家嘅，因為佢哋會教到學生究竟通過要揀啲咩科先可以轉到去佢想要嘅嗰個 program 嘅方向。咁我哋啱啱我講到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dvisors 咧係做到呢方面嘅幫助嘅，學生係隨時可以揾佢哋嘅，係啦。關於中醫針灸文憑課程，學生唔需要基本上唔需要嘅，只要 high school graduate 同埋英文達到要求就 OK 啦，唔需要基本嘅一個中醫知識嘅，只要係被錄取到咧，咁就係從一步一步從基礎開始教起嘅，咁就從基礎開始學起咁樣樣，係啦，咁辛苦嘅，因為都係一年要3個 semesters，2年要6個 semesters，一共係86個 credit 先可以讀完個2年嘅 diploma 啦。咁然之後要考一個 license exams 嘅。我哋中醫針灸呢個文憑咧，究竟有啲咩可以幫到學生去考呢一個中醫針灸師呢個文憑？呢個雖然 license exam 即係呢個考牌咧，我哋喺最後一個 semester 有一門課咧，專門係幫學生去做呢一個即係
做呢個準備啊，即係佢考試嘅時候，會要做到啲咩考題啊，即係啲咩試題啊，咁其實 instructors 係會有專門有一門科去幫學生去準備，咁所以喺考牌嘅時候係希望可以保證到好高嘅呢一個考牌嘅通過率嘅，係，哦唔使客氣。唔需要 high school 唔需要讀 biology 唔需要，英文有要求嘅，英文就係需要 IELTS 6.5單學唔低於六。如果考 Duolingo 係最好嘅，因為佢嘅費用係比 IELTS 平啦，同埋佢考試嘅時間咧係45分鐘到60分鐘，可以自己 online 喺屋企考都 OK 嘅。咁樣嘅話咧，就對學生嗰個精神壓力冇咁大，因為考 IELTS 你又要差唔多3、4個鐘頭先考得完嘅一個考試，其實精神壓力都幾大下嘅。如果喺 Duolingo 咧110就 OK 嘅啦。啊、好遺憾啊，因為咧中醫針灸呢個 program 啦，屬於 limited intake 啊，即係佢冇嗰個 pathway 啊，咁所以如果係真係達唔到嘅話咧，都可以上一啲英文課啊咁樣樣咯，係啦，咁就先就唔喺我哋學校上嘅，因為佢冇辦法可以即係可以有一個 pathway 去到呢個 acupuncture 呢個 program 嘅呢個 combo 做唔到佢哋。咁所以我建議可以試下 Duolingo 嘅，因為 Duolingo 咧有好多同學仔咧，佢考 IELTS 考嚟考去，比如係5.5分左右右，或者6分左右右咧，佢 Duolingo 都考到110，我覺得可以試一試呢個方法嘅。哦，唔使客氣，多謝晒大家。係啊，咁有咩其他問題咧？好多謝大家留到最後啊，都好多謝大家係咯，聽咗我嘅呢個 presentation 之後，好多好嘅問題啦。咁所以有啲咩問題咧，可以隨時同我聯繫嘅。如果大家冇咩問題嘅話咧，咁我今日先分享到呢度啦。係啊，都好開心啊！咁我呢邊咧深夜12點啦，咁啊都好多謝大家真係留到最後一刻咯，都好開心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嘅。咁我哋保持聯繫啦，多謝晒生，多謝晒大家，嗯，拜拜。